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港天馬嘅領隊。我哋咧今日已經到咗陽朔啊！呢個我哋車，我哋呢次西藏自駕遊咧係8架車，有4架咧係從香港一路揸到去西藏嘅，另外有幾架咧係換到去成都仔揸嘅。嗱，呢架就係我哋領航車啦。跟住咧仲有呢次有3架。有3架 Jimmy 跟埋，我哋今天到陽朔。天氣差啲啊！天氣但係如果要跑步嘅話，但係呢個就係啊。車道影相。我影相出嚟就側邊，係啊，跟住明光路。呢啲好似話係因為火山嘅地殼。我哋隨時見到邊度，我哋自己覺得想停下車影下相嘅，我哋隨時可以停車㗎。